依家咧就啱啱 check out 咗個 guest house， 咁我嚟緊咧就去行緊翻去我嗰個今日會住嘅地方。咁咧佢今日會住嗰個咧其實都係小樽嘅，咁就離我嗰個本身今日 check out 嘅呢一間咧，大概15分鐘嘅路程度。我行到一半咧，咁就嚟我個好似應該係音樂盒嘅 centre 咁樣嘅。呢條街咧似係有呢個嘅景點類嘅嘢睇咯，因為呢一間明顯地咧就應該係音樂盒嗰啲博物館嚟嘅。咁我依家咧就行緊去我個今日會住嘅 guest house，想擺低啲行李先嘅。咁咧，咦？說時遲那時快，我到咗啦！我今日嘅 guest house 係呢間，一秒到咗。呢間下邊係巴嚟嘅，睇下先。因為咧，我知我呢間 guest house 咧係下邊嗰層係巴嚟嘅，跟住咧 reception 係，reception 喺邊？哦，係嗱呢度啦，應該係。我要入去睇下咩情況先。知啦聲，好似冇人咯，冇人。佢咧係應該係密碼鎖啦，但係冇人喺度咯，所以咧唔知點樣。應該照計 check in 時間係4點啦，但我想擺低啲嘢。Please do not open this entry from the front。嚇？但係佢 close 咗，咁我可以點咧？應該係呢度嚟喎。唉，等我揾下嗰個店主先。咁我依家咧就擺低咗我個行李啦。咁就因為啱啱咧就有客人咧，應該係 check out，咁就開咗道門啦。咁我依家就擺完之後就準備出發去我今日嘅行程啦。咁我依家就要行翻過去呢個嘅小樽站嗰度嘅。咁呢個咧就係小樽站嗰度咧就搭我一架去神威甲嘅巴士。咁我今日嘅行程咧，咁主要目的就係去神威甲嘅。行行下發現突然之間路中間有條路軌啦，真係覺得好特別啦。然之後佢嘅路軌左右兩邊咧，仲種咗好多唔同嘅花啦，同埋唔同款式嘅啲植物喺度。今日天氣超級好啦，咁所以咧，我啲後悔咧冇攞支防曬出嚟，佢擺咗喺個篋入邊，咁所以我又費事炒翻佢出嚟。但係今日應該係好天到爆炸，應該曬到癲。呢條路係有呢個位啦，咁佢寫住就係應該係花鐵路，即係呢條路本身有好多唔同嘅花種喺度，所以咧就唔可以俾人去賞花用嘅。咁所以啱啱行過嚟嘅時候咧，就見到勁多人喺度影啲花。好啦，我離遠見到小樽站啊！今日咧我要去嘅嗰個行程咧，就係要搭2個鐘頭車，2個半鐘頭車啊，就去呢個嘅神威甲。咁就係我最想即係小樽嚟講，我最想去嘅行程咯。因為我係比較中意我自己旅行咧，中意啲自然嘢嘅。咁但係通常啲自然嘢咧就會好遙遠咯，即係唔係交通咁方便嘅地方。咁咧正常咧，好多人咧咁就會係搭呢個嘅join 佢哋嗰啲 day tour 嘅。咁我其實咧就好唔中意去 join day tour 嘅人嚟嘅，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咧佢哋嗰啲 day tour 咧好似趕鴨仔團咁樣啦。咁咧你又唔係真係好睇到啲咩，咁就可以到咗，然之後影一陣喺度打張卡咁就走啦。咁所以咧我就好唔中意嘅。哇！呢有得租自動電單車啊！即係我諗可以有時間嘅話，其實都想揸呢個嘅電單車，唔係電單車嘅咩？電動單車有時間嘅話啦。
咁就去租個電動單車，咁然之後喺度逛下，我覺得幾正嘅，因為應該都啱啱講到邊？係啦，啱啱講到就我唔中意 join day tour 啦，因為 day tour 咧係比較講鴨仔咁樣啦，然之後你又唔係真係好睇到啲咩喎，然之後你又好似 check point 咁樣行好多個位喎，咁我自己就寧願咧係可能每日行少啲，但係即係睇少啲個景點，但係我係好 deep 咁樣喺個景點嗰度感受嘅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咧就變咗係我會中意啲自己去揾交通方法去嗰啲地方。more than我真係 join 一個 day tour 咯。咁當然啦，如果你冇辦法嘅，你都要 join，即係如果嗰個地方係比較難去到嘅，咁你都要 join 嘅，我覺得。咁但係如果佢係有方法去嘅話咧，咁我自己就會 prefer 係自己去咯。咁我今次覺得係有自己去嘅，即係嗰個地方，我可以過啦。後邊就係小樽站，呢個位就係小樽站。咁咧，我諗我去附近買支水啊，或者係買支防曬。咁然之後咧，咁我就係去小樽站前面個巴士站搭車去呢個嘅搭車去呢個嘅神威甲啦，咁樣可以過得。我依家係好哇！我第一次啱啱行過有個人係講廣東話，我咁耐第一次喺呢個 area 聽到廣東話，即係證明我已經喺個 downtown 度，唔好似尋日咁咧，係完全係一個民居日式民居嘅地方，係揾唔到呢個嘅，唔好香港人啦，外國人都揾唔到。呢個應該係商店街，我覺得。咁咧，我依家咧就去買我嘅早餐同埋我嘅午餐。我諗其實應該都係得，即係都係食嗰一餐嘅啫。因為我去嘅嗰個地方應該冇乜嘢食，即係冇嘢食咧，應該已經咁講，唔會有嘢食嘅應該。咁咧，我尋日經過嗰個時候咧，我見到呢度有間 Mr. Donut， 咁所以咧我諗住買 Mr. Donut 作為我今日嘅 lunch 啦，咁樣。見到啦 ，Mr. Donut， 我好中意食 Mr. Donut 其實。買咩小東啊？我可以坐度食，有正餐買添。每次嚟到 Mr. Donut 揀嘢食咧，都有種花多眼亂嘅感覺，即係每一個冬甩咧，你都想買啦，都唔知買邊隻好。最後咧，我都係決定買最經典嘅朱古力波提。咁我啱啱咧就嚟咗呢個嘅 Donkey 啦，咁就買咗支防曬啦，咁就喳喳諗，一陣就等下我驚太曬實我哋用。行翻過嚟巴士站已經見到人喺出邊排隊啦，我喳喳諗咧就去呢個自動售票機嗰度咧買咗飛先。出呢一張飛啦。咁呢張就係我會去神威甲嘅飛啦。而家咧就喺呢個嘅候車室啦，咁就等緊個神威甲嘅巴士啦。咁啱啱我就買咗飛啦，呢個係價值呢個1810嘅車飛啦，都算貴嘅其實，即係如果以呢個一程車嚟講，咁咧呢個睇唔到時間表先。咁咧我架車咧就喺後邊呢一架，啲人排緊隊呢架咧就係我會等嘅車，咁咧應該仲有15分鐘到咧，我就會上車咯。有車啦，我終於搭呢架巴士嘅乘客咧，真係比我想象中多好多。我最後咧係坐咗巴士最後邊嗰排嘅位置，搭咗大概20分鐘車左右啦。窗外嘅景色咧已經由呢個嘅小鎮嘅景咧，慢慢轉變成為一啲海邊嘅景啦，例如碼頭啊，或者係堤壩，又或者係一啲船隻嘅景色噶啦，已經咧完全俾你感受到自己係遠離緊呢個城鎮，同埋遠離緊人群嘅呢個感覺嘅，係去緊個比較荒蕪啲嘅地方嗰種感覺嘅，好強烈嘅。
駕車嚟到積丹半島呢個 area 嘅時候呢，就完全感受到佢呢一邊嘅建築風格啦，同城市係好唔同噶啦。因為佢呢邊嘅樓呢，基本上全部都係一個好細棟嘅2、3層嘅 house 啦，所以呢，佢哋呢唔會有高樓大廈嘅出現喺呢度範圍之餘呢，佢哋每一層樓呢，基本上呢都係可以一開窗就見到個海噶啦，有啲甚至呢可以行翻落去個海邊嗰度啦，即係感受到佢呢度呢有幾咁寫意。你諗下，每朝早啦咁起身就可以望到個海啦，然之後望日出望日落嘅時候，嗰種感覺真係正好多。搭咗咁耐車真係好肚餓，所以我決定喺架車上面開餐啦。好就好在呢，日本嘅交通工具呢係容許你喺車上面食嘢嘅，唔似香港係唔俾噶。唔知幾時香港先有 Mr. 冬辣呢，真係好好味啊！除此之外，仲帶咗番茄仔喺車度食。不過食下呢，我發現我前面多咗個小妹妹，原來中間呢行可以開第3個位噶。雖然呢程巴士嘅車程呢就比較長啲，但係呢程巴士嘅風景呢係完全值回票價嘅，因為呢窗外嘅風景呢真係非常之靚，而且一啲都唔悶嘅。你除咗可以望到呢個海天一色嘅感覺之外啦，你仲可以獨特咁體驗到佢哋呢邊唔同海峽嘅一個風景嘅狀態啦。最特別嘅就係咩呢？就係佢呢度嘅海水嘅顏色啦，因為呢邊嘅海水呢有一個獨特嘅名稱嘅，就叫做積丹藍。雖然我就唔係呢個科學家啦，解釋唔到點解佢哋呢邊嘅海水嘅顏色會同其他海域唔同啦。咁但係呢，又確實真係呢，佢呢邊嘅海水呢個清澈度啦，同埋佢哋嘅一個藍度呢，係真係同我喺平時普通日本海睇到佢嘅顏色係確實有啲唔同嘅。如果你係自駕遊嘅話呢，你仲可以隨便停低你想停低嘅地方去欣賞佢哋嘅風景添。不過可惜啦，我今次就搭車，所以就冇辦法睇到啦。不過好就好在我喺架車度都識到新朋友，呢個都係一個新收穫嚟嘅。搭咗2個半鐘頭車左右呢，窗外嘅風景呢，由呢個海岸景變為呢個山景啦。咁我都估計到自己應該都差唔多到達我今次嘅目的地神威甲啦。希望我嚟緊嘅呢個神威甲唔會令我失望啦。OK， 終於嚟到神威甲啦，呢度啊，睇下出邊個景，我先睇先。終於落車啦。